我最都想同家公搶廁所咧，我買房一定要有兩個廁所㗎。我單單期房南美要現房現徵，103平方左右4房，一定要兩個廁所。呢個係今日帶客戶睇房，客戶講嘅話。我中意高層啲嘅，老人家呢中意低層啲嘅。好，今日安排就分別帶佢哋去睇呢兩套房，一套呢係25樓，一套係6樓，你哋幫忙睇睇邊一套更加合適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睇房。我哋而家睇到個套房呢係屬於25樓，呢個係超大嘅陽台，6.8米嘅開間。呢個廳係4米左右嘅開間嘅廳，餐客廳呢係同寬嘅。嗱，而家睇嘅呢係第一個房間，呢個房呢係同陽台對入來嘅。呢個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已經係做咗試水嘅啦，樓下裝修緊。所有嘅飄窗呢都係可以揼開嘅哈。呢個係主人房嘅廁所，我哋再睇睇廚房嘅方位。廚房嘅呢個燃氣管道呢就已經係裝正噶啦，全部係水電到府，燃氣裝好噶啦。呢個係另外一個房，一入戶嗰度有個房，飄窗係可以揼嘅。跟住呢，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呢有塊門，呢一塊門呢係交付就有噶啦。呢套係6樓，128方嘅4房，呢一塊門交付就已經有噶啦。一入門呢個位置呢係第一個房間，你見到嘅嗰啲飄窗呢係全部都可以揼開嘅哈。呢個位置呢係可以直接做個大鞋櫃上去嘅。呢個係眼前見到係餐客廳同寬嘅。呢個係廚房，呢一塊牆可以揼嘅，燃氣管道呢已經裝正喺度噶啦。嗱，而家見到嘅咧係餐客同寬嘅呢個廳嚟嘅，再入去睇到嘅咧係第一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前面係可以裝個窗嘅。呢個係廁所公共嘅衛生間。呢個係第3個房，所有嘅飄窗都可以揼，包括上面嘅嗰個空調嘅窿都打好噶啦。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嘅廁所，主人房都好大噶吓。呢個係飄窗上面嘅空調窿，全部都有噶啦。我哋再出去睇睇陽台嘅感覺哈。呢一個就係陽台啦。陽台望出嚟呢，啱好望正成個花園，後背呢就係梅江公園。呢個呢就係花園嘅整體狀況。